東湖公園咧個面積其實本身都好大下嘅，而家就翻新緊條橋啦。呢個景係最開闊嘅九福橋呢度，欣賞下湖景係幾悠閒。咁就係有5個孔構成嘅，呢度整得幾靚。嗱，食完隻手唔好周圍摸啊！好大粒乒乓波咁大，小朋友嗰啲波打咧真係同大人唔同。可以學啊！炒餸好過點心些少啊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到咗我哋自由行樂嘅時間啦。今集我哋去東湖公園行下，然之後喺附近飲餐茶。咁我哋睇下有咩好食，有咩好玩啦。Go go go！ 仲係口罩時期嗰陣時咧，呢度啊嚴格控制入園啊，全部都要咩2日一檢啊。反正檢咗啦，就只能夠嚟2日，假日都唔得啊，巴閉。而家就好咗好多啦，完全放開晒。東湖公園咧個面積其實本身都好大下嘅，但係真係隨住周邊嗰啲建築咧越嚟越多，即係地鐵施工啊嗰啲就搞到個面積就越縮越細啦。咁但係即係話東湖公園咧整體都仲係好精緻嘅，個佈局啊同埋啲景色啊，所以都好多老友記啊、細路仔啊、一家大細啊都中意嚟行公園，咁啊包括我哋啦。嗱，呢邊就啲涼亭位置啊，好多老友記喺度打啤，有時又會係踢下毽啊咁。睇船船啊！今日有冇船船啊？呢度做咗護欄，原先呢個位置咧就冇護欄嘅，都可以直接行出去嘅。古樹信息。個樹呢棵叫做屬於大葉榕，哇，136歲啊！呢棵全部都好有歷史啊，基本上都未有東湖就已經有呢棵樹啦，如果130。有手啊！我吃飯都係錢吧。咁啊，東湖啊，仲有得撐艇仔咧，同好多公園咧都一樣啊。間唔中我哋都同小朋友去撐下艇仔嘅，不過而家就同以前啊唔同咧。以前啊真係要用啲船槳嚟撐，而家就電動啦，同埋腳踩2種。仲記得以前喺荔灣湖嗰陣時撐艇仔咧，佢就要交按金，因為嗰啲船槳咧就會撐下跌鬼咗落水啊嘛。咁啊，若果係啲船槳跌落水咧，就係要扣錢嘅，扣按金。咁而家都要按金嘅，但係就冇話船槳跌落水呢回事咧。哦，係啊。嗱，前邊呢度九曲橋啊，九曲橋係東湖嘅標誌性景點啦，因為其他湖都冇九曲橋啊，喺廣州。歷史文化建築，今日好熱鬧，哇！
好多魚喎，但係吞得魚啊仲。好大條錦鯉喎。咁啊，好多人咧就攞咗啲麵包啊啲嘢嚟餵啲魚仔。今日就有啲打風咁嘅趨勢，都算涼爽，但係中午曬落嚟咧，都係比較熱啊，就已經好過平時些少啦。而家就翻新緊條橋啊，游翻啲油咁啊。咁啊，肯定係游過就靚仔啲咧。嗱，睇下呢個景。呢個景係最開闊嘅九福橋呢度，咁就遠處啊望到廣州塔咧，東塔西塔咧，咁呢邊係中間九曲橋連接另外一個位置嘅通道啦。呢度咧就有個比較細嘅展館嘅，咁啊有時都會有啲展覽，即係畫展啊、攝影展啊，或者係搞啲活動啊，都會喺呢個位置搞。咁我記得入邊咧就有得飲茶㗎喎，好似係最近搞，係啦，呢個藝術餐廳8點半。換藝術餐廳8點半到21個，微風套餐88。數碼預約。嗱，咁呢度就有另外一條橋咧，就連接住湖中心島呢個大島呢個區域。呢邊係好多阿叔阿姐喺度唱歌，不過咧就唱啲咩嗰啲歌曲就我哋呢啲中坑就唔啱聽，至少係老港啊唔啱聽。係都唱下粵語流行曲啊，係嘛？不過估計佢哋都唔識㗎啦。前面呢個位置咧就係噴泉嘅位置，音樂噴泉嘅位置。不過佢就係定時定候先會開嘅。咁啊，一次15分鐘，大概就係10點鐘、10點半會開好似係。而家就行另外一邊啦，呢邊啊會係靜焗啲。咁啊，呢邊兩邊都係湖呢個通道，就係做咗啲長凳啦，可以俾啲老友記喺度休息下。咁啊，兩邊啲景色都好舒服，所以喺呢度坐下、hea下、欣賞下湖景，係幾悠閒。咁當然啦，
坐下 hea 下嘅同時啊，飲杯靚茶嘆下，食下點心啊，更加一樂也咧。對面嗰個位置咧就係有間咖啡。白色嗰個位置就係東湖另外一個湖心島嚟。實際上東湖應該就唔夠流化湖大，廣州幾個人工湖應該係流化湖嘅面積係最大。咁但係其實而家覺得流化湖都好似係可以行嘅面積唔係幾多。咁而家經過呢條咧就叫五拱橋，咁就係有5個孔構成嘅。頭先我哋喺外邊嗰邊望過嚟咧，都望到啦，即係喺最闊九曲橋嗰個位置。咁其實基本上啲橋都係比較耐歷史啊。當然即係對比起身，我哋睇翻上次佛山嗰個中山公園咧，係咧做咩調咧？佛山嗰個中山公園嗰條橋咧，就更加似古蹟啲，即係嗰個歷史個年代感就更加強烈啲。呢條橋，呢個五拱橋都係中間經過翻新。咁其實講真咧，即係嗱，睇真些少嗰啲做工之類咧。而家嗰啲師傅咧，我覺得真係對比起以前嗰啲手工真係冇得揮。即係而家嗰啲手工係明顯係粗糙啲。咁所以咧就唔係話新嘅就係好，即係等於而家嗰啲當代建築全部都千篇一律啊！啲水泥石屎都唔夠以前啲亭台樓閣嗰啲咁有美感。就係咁解。嗱，咁其實東湖可以行嘅位置都幾多下，每一個區域都有佢唔同嘅功能咁上下啦。呢邊之前就好似養嗰啲小寵物喺度俾人餵嗰啲咩兔仔啊、貓仔啊咁，今日又唔見擺出嚟喎。咁再過啲就咩啦？就到另外一個東門嗰個位置啦，就行到盡啦呢邊。咁啊，東山以前。無論以前定而家咧，即係都係屬於做官嘅人居住嘅地方啦。咁所以東門呢度出去咧就係軍區嘅位置。呢度整得幾靚。呢度出去有東門，呢邊去介紹東湖啲生態啊。東山湖公園生態文明建設科普欄。真係唔知邊個發明呢個喺啲公園度唱歌，真係都覺得唔好講乞人憎啊！真係都幾不爽啊！令人咁鬼遠都聽到佢哋把聲啊！真係嘈住晒。
嗱，我哋望到呢條叫鴛鴦堤，睇船船啊！好啦，喺度睇船船啦。睇錢錢啊！嗱，呢度咧冇咁曬。哇，見到個水水嘅，水水啊！東湖真係間唔中嚟行下啫，東湖間唔中嚟行下咧，都非常舒服。都係一個輕輕閒逛嘅好去處嘅。咁啊，當然係要風和日麗嘅時間比較好啲啊，好似今日咁，有些少打風咁啊，好涼爽。哇，好多水草啊！水水啊！有冇魚啊？有冇魚啊？弟，水水啊！水水啊！呢度好多艇仔，蛙嘅人就唔係好多，事關佢嗰個費用都唔平，好似係15分鐘50蚊定60蚊啊，剩20分鐘啊。若果係撐艇仔咧，就係佛山嗰邊嗰個中山湖就抵玩啲。即係地方大啲，咁同埋就個價錢就平啲。廣州呢邊就貴啲啦。嗱，兩腳腳踏船60，押金啊200，4人嘅腳踏船就100，豪華電動船又100，半個鐘。上船船，我哋唔上咧，今日睇後咧。啊，呢度我哋上去呢個島呢度。貼水橋。係啊。呢個景又係好靚。嗱，左邊好多船啦，但係我哋都比較中意嚟呢個湖心島嘅，因為啱呢邊呢條橋咧就可以望到啲船。若果係裝咗個CPL 咧，就會係啲水草會望得清啲啦，即係就可以係濾除嗰啲反光啦。咁我哋又行入去湖心島睇睇，咁而且呢個湖心島咧就有少年皮划艇嘅訓練基地。咁可能都係少年宮嗰啲課外活動。好啦，行上去啦。行上去呢個島咧，記唔記得啊？弟，搭春園啊！呢個圓拱門又係好靚。呢個位置就有個涼亭。咁啊，上嚟呢個島仔就環一個圈仔就10分鐘，不過就都好舒服。今日因為天氣比較好，所以都好多人過嚟唞涼。嗱，呢度就少年皮划艇嘅基地。越秀區少年兒童睇下喎，
體校賽艇、皮划艇訓練基地。呢個湖心島咧就相對安靜啲，因為佢係淨一條路入到嚟嘅啫。嗱，我哋頭先講呢個飲咖啡嘅位置就喺呢度，叫月照心舍。咁我哋又去望一望，環境啊相當之一般。主題顏色有白色，咁啊可以坐低喺度飲杯嘢，坐低飲杯嘢幾清爽。但係發覺好多人都齋坐啊。打下卡幾好，好咧，時間關係，我哋就打個冷，就又出發啦，去下一站。咁啊，東湖我哋啊逛到咁上下，搵個地方坐低飲啖茶，食個包先，就更加符合我哋老港嘅週末日常啦。嗱，我哋啱喺湖心島行返出嚟。如果湖心島呢邊呢個岸邊一路行咧，就去到南門嗰邊啊。南門就接壤二沙島啦。其實東山呢個位置係好方便嘅，就毗鄰天河區，咁旁邊又係越秀區。即係又有老城區嘅傳統，咁啊又有珠江新城新區嘅繁華啦，位置啊非常優越。咁我哋就返去北門啦，返去北門咁啊攞返部電雞。然之後又啜一聲去飲個茶先，而家啱時間啦，咁啊噴泉就開咗，有啲小朋友就會衝入去噴泉度玩，淋到身都濕埋，個個喺度試探。又想入去咁啊，又驚淋濕身，同我哋小時候一樣。突然間啊噴大水啊，咁啊難免啊淋濕身啊。弟弟唔好入去啊，淋濕嘅。睇下好啦，見到噴泉嘅小朋友係最開心嘅，因為小朋友都係中意玩水。好啦，繼續行啦，弟。
間關係，我哋就繼續行。呢度仲有人喺度寫生，畫畫先。畫得好靚。就係頭先展館嗰個位置啊！咁展館係有茶飲嘅，不過我覺得佢呢度自己肯定冇廚房咧，基本上都係啲預製運咗過嚟再加錢。咁我換個褲腳啦，冇乜意思啊，都係去翻正經茶樓飲好過啦。咁呢個方向行翻出嚟就係北門啦。我哋頭先入嚟嘅位置啦。嗱，咁我哋就嚟到呢個嶺南廚點，喺東山口嘅一個茶居。咁啊，之前未嚟過，經常經過就未飲過。如果有 lift 就去人性化啲咯。上到嚟環境係可以喎，我哋揾個窗邊位先。啊，呢度咧，弟，自由自在獨餐牌時間。有咩食？茶位功夫茶8蚊，鮮蝦蟹子蒸燒賣、芋皮卷、小籠包、皮蛋瘦肉粥。弟弟想食咩啊？白粥啊？想食粥粥啊？粥粥屋企有得食啊！服務麻麻地啊，鬼咁大聲嗌都冇人嚟啊！如果你係嗌救命啊，陰公啊！點咗3樣嘢，等上咗個蝦餃同埋雞腳啦。雞腳就好唔好仔仔食嘅，蝦餃相當大粒，上咗個乒乓波咁大粒。開吃啦！你睇，嗱，食完隻手唔好周圍摸啊！牛肉頭都想買啦，牛肉都好足料啊！好深色下啊，下邊有啲腐竹喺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嚼隻蝦餃嚟試下先。好大粒，乒乓波咁大，一啖咬落去試下先。果然個蝦餃黃啊，第一喎，啲皮好薄喎，而且啲蝦都好彈牙。唔多。我試下個牛肉球先。牛肉球我就唔整開啦，成啖嚟啦。牛肉球都好鮮爽嫩滑喎。不過就若果個陳皮味再出些少咧，咁就會更加好啲。爭緊些少陳皮味。咁睇嚟呢間嘢啊，其貌不揚，但係咧出品都尚算 OK 喎，挽回翻些少分數。喺廣州做茶樓，冇2-3把斬手又唔掂，競爭太激烈。蝦小先鋒上完課又嚟會合我哋啦！嗱，睇下食咩啦？咁啊，梗係發掘下唔同嘅飲茶地方。小朋友嗰啲波打咧，真係同大人唔同。幾 Q， 見咗3隻兔仔，3隻兔仔甜品擺盤都幾靚仔。呢個放佢嗰邊算啦喎。炒咗個椒絲腐乳冬菜，仲有一個涼瓜炒牛肉添。得啦，食啦！哎呀，一啖咬呢個耳仔啊，好痛啊！第二啖咬嗰個有啊！哎呦，
個涼瓜睇落可以炒，可以學啊！炒餸好過點心些少啊！酸辣天菜，點解啲菜到嗰啲炒餸一般咧，個涼瓜牛炒得好啲。菜係因為佢涼啊，係啊！個菜，即係佢炒係炒得好㗎。嗌咗6樣嘢，計埋茶位都超200啦。睇嚟呢個真係要用手，好清甜啊，好乾爽啊！埋單就202蚊，就冇任何折啦。好似話咩11點半前埋單先有折喎。好啦。食完啦，準備翻屋企啦，攤唞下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有啲長啊，超過咗半個鐘，都好少有咁長嘅片啊。咁其實最主要係詳細啲記錄下東湖公園嘅現狀啦。咁啊，可能都好少機會會咁詳細再去拍東湖公園啦。又飲完餐茶啦，今日都心滿意足啦，歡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。中意我哋影片，記得點讚訂閱啦，多謝晒大家支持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